大家好，我係二娘阿文啊。喺我哋二娘土雞農家菜隔籬呢，有一片呢啲咁嘅樹，大家知唔知咩樹呢？嘉寶果啊，咁大嘅嘉寶果喺呢個園就有，就喺御溫泉直入嚟100米吓。呢啲嘉寶果呢，種咗有10幾年噶啦，先咁大，但係好值錢，成幾十蚊一斤噶。嘉寶果種植基地入園隨便食，跟我走，就喺呢個路口去到嗰度，大概50米。喺出邊開車入到嚟呢度，大概50米度，見到一個四海，轉過嚟，呢度就係停車場。你睇今日係星期5，都已經有啲遊客過嚟摘嘉寶果㗎，因為佢又大隻又甜，食過啲朋友都返轉頭嘅。好，嚟到呢度入園吓，呢個就係成個視頻引路。如果睇視頻睇唔明嘅朋友呢，直接導航四海營地就 OK 啦。呢隻嘉寶果真係好甜啊！我第一次食，咩感覺呢？就好似同一個啱喺學校出嚟社會帶一個女朋友啲咁嘅感覺，真係好清純啊！呢隻果嘅口感好清純。呢個果園呢，大概都有5-6畝地，種咗有幾百棵呢個嘉寶果。依家呢，可以開放入園採摘啊，隨便食嘅。食完先計數，過嚟啊！食完嘉寶果，再去農家菜食飯。要食就嚟阿文呢度摘嘉寶果啦。